得資料啦。聞名已久嘅古井燒鵝，係咯我哋都食過好多唔同間，係，但係呢一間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啲料到啦，加埋呢一碟我揸我答。我就哇嗱，你喺香港就冇有可能食到咁靚嘅鵝粉腸啦啩？你睇入邊嗰啲潤好靚啊！嗰啲鵝粉腸係啦哦你啲河粉腸，哇啲潤多到，冇錯啦，仲有呢個乾咧係燒過嘅，呢個烤乾咧係好好味，係啦，又嫩喎，嗰啲鵝粉腸真係豐盈到不得了。係啊。係啊，好好味。佢真係呢個乾咧，呢邊燒嘅位咧就咁樣嘅。哇！大家睇下，香香脆脆，哇！你焦脆感。但係跟住咧入入邊邊咧嗱，轉個身，又一啲都唔粉嘅喎，鮮嫩嘅喎，你睇呢個，哇真係好似你啊！真係滴住汁好有得頂啊！我係大佬裏面仍然係鮮嫩。係啦點樣？嗱，但係要講翻個主角先。係咁啊，食過咁多香港啊、內地啊，甚至古井都食過唔少間啦。係喂，我覺得呢個佢味道真係弄得好好，好係入味喎。入晒味。我都中意佢嗰個汁啊！係佢嗰呢個燒鵝個汁咧，就即係而家喺香港就比較少食到呢一隻咁濃味嘅呢隻汁啦。少到不得了。係啊，即係通常嗰啲咪燒鵝就一斬完就冇味多係冇嘅，係啦，一就酥味多。係呢個鵝背不得了啦，冇錯啦啊！呢個鵝背真係真係肥瘦啱啱幾靚。好，哇！呢個我覺得真係值得推介。係啊，你睇嗰個塊皮望見有力嘅，你睇呢度望到有力嘅，哇！冇錯呢塊皮啲汁水真係不得了，滴滴滴滴滴滴，滴下啲汁水，係啦。咁我哋唔好俾佢凍啦。係啊，係飲你杯。飲杯飲杯。哇！喺時候大家如果上到嚟恒益御品樓，冇錯係啦，係啦，我哋真係呢個燒鵝就係包你拍爛手掌，食啊！食嘢，好砌佢。食啊！